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首先講講上次兩場馬，第二場嗰場呢，就金多喜團結勇士1Q 翻嚟啦，新力嬌就個場地唔係咁理佢發揮啦，嗰日都係啲內欄前置馬會比較着數啦。手錶之星呢，我就期待佢變身嘅，咁但係最尾騎落去就一滴都冇啦。跟住就係第8場嗰場。咁呢場呢，轉彎入直路嗰陣就有啲意外啦，即係中城名區就有外閃啦，咁啊一西就西咗隻天星同埋新力好去超大外檔啦，咁啊益晒啲貼住條欄跑嘅馬嗰啲咩百丈福星啊、閃耀天河嗰啲啦，咁啊除咗貼呢兩場俾大家之外呢，我臨場都貼咗兩場消息馬俾我啲會員嘅。首先就係第4場啦，呢場呢，我就俾咗隻輕馳千里叫佢哋買 Win Pay 啦。冷門就俾咗辣得快同辣得金啦，咁啊1Q 翻咗嚟啦，然後就係第5場啦。咁呢場呢，我就俾咗隻實力加嘅我啲會員買1 Win 3 Pay 嘅，咁啊好開心啲會員兩場都贏到錢啦。咁呢啲臨場消息呢，我就冇辦法即時拍到片俾大家嘅，咁有興趣就入嚟群組玩啦。跟住就揀咗場馬俾大家玩下。第5場4班1200米嘅賽事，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呢，就係加州本事、缺一劍、大千絕塵、勝在當下呢啲馬，步速就應該係正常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有1號、4號、5號、8號同埋10號。咁啊，留意翻4號寶城志豪呢，就有缺貨嘅。狀態比較好嘅馬就有加州本事啦，咁啊贏完馬仲 keep 到嘅。咁大家就可以喺劃正嘅馬入邊揀自己嘅心水啦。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下啦。首先就係7號宜昌精神，狀態呢就平穩嘅，跑馬地1200米 C 跑道贏過噶啦。今次就潘頓一檔，咁啊睇下佢交唔交到啦。然後就係3號加州本事，咁啊啱啱贏完馬啦，神操睇佢就保持到嘅，都仲係好有力嘅。近況23231，5場全部都喺度嘅，咁呢組都冇咩可以揀啊，就不如揀翻佢啦。跟住就係11號嘅心裏有數，上次呢上咗名噶啦，就係輸個短馬頭俾隻加州本事啫嘛。今次又俾佢抽翻個3檔喎，咁揀得加州本事就揀埋佢啦。第4隻呢就係4號寶城志豪。咁雖然佢狀態未十足啦 ，AI 亦都覺得佢機會不大啦，但係我自己就想搏下佢嘅。呢隻馬呢，有啲台型嘅，同加州星球呢就同一個父系嘅。咁你睇佢試閘嗰陣呢，就睇到佢出閘呢有啲慢嘅，好生嘅隻馬，跑姿呢都仲係好 BB 好自戀嘅。但係佢後段呢，你一騎佢嘅時候呢，佢係肯追嘅。同埋而家啲新馬呢，就唔係好似以前咁嘅。咁啊，報下比賽俾佢跑住先啦。而家就唔係咁啊，而家呢，就多數呢都做好晒啊，到練馬先滿意啊，先會拎出嚟跑嘅。因為如果隻新馬跑得太差呢，大敗啊咁樣呢，咁就會有人埋嚟啊，乜生你好啊，你隻馬呢一定唔止咁樣啊。咁啊，不妨考慮下去邊度嗰邊啦，咁啊交代到俾你嘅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呢，你就有機會冇咗隻馬噶咯。而且呢個風氣係好盛行嘅。咁你話你係練馬師，係咪會操好隻馬先拎出嚟呢？所以而家啲新馬呢，出嚟跑就唔使太擔心嘅。如果又有啲賠率啊，咁我就會搏下咯。咁可能隻馬質素好高呢。咁啊，剩翻缺一劍、勝在當下、百里王、大千絕塵。呢4隻入邊，我就覺得大千絕塵、百里王會睇高少少啦。咁啊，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咁如果想知道埋我剩翻嘅場次同埋 AI 預測咗咩馬嘅話呢，或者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到咩馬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加入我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畫面有我電話號碼喺度噶啦，歡迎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